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就有一段時間冇出片啦，咁前排就比較忙啦，咁就今日就會同大家介紹呢個嘅冠忠嘅 Marco Polo 係啦 Model 1嘅冠忠巴士。咁就佢呢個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包裝上面咧係有呢個中港牌嘅，但係其實咧開咗就知咧係冇噶啦。咁就今次個包裝咧就有啲特別啦，以往嘅包裝就呢度咧就冇一個膠片嘅。係啦，咁今次就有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翻以前粵港個包裝咧，拆咗出嚟之後係冇膠片嘅。係啦，同埋咧，佢呢個咧後邊咧都有一塊膠片咧可以俾你睇嘅，即係話前後都可以俾你睇嘅。咁但係咧，粵港嗰個咧就前面可以睇嘅啫，而且咧仲要係穿窿嘅。係啦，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攞架車出嚟睇下先。係啦，嗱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佢呢個位咧，淨係得嗰個嘅香港牌啫，就係 LJ492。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位咧，係有埋個粵港牌嘅 EZFN5594好似係。咁所以就有啲少少唔準啦。跟住呢個應該係個中旅，唔係，即係過境車嚟嘅，係啦。過境車咁，因為佢有兩對太平門啦，同埋冠忠好似啊印象當中係過境車啦，先至係會用螳螂臂嘅啫，其他就拆咗做水殼鏡啦。咁就其實咧同粵港唔同嘅粵港唔同嘅地方啦，就淨係得嗰個嘅顏色上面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一模一樣嘅。不過咧，我係覺得佢本身嘅設計，即係佢冠忠整嘅設計咧，有啲特別，因為大家見到啦，呢個玻璃其實係即係歪上去嘅，向上嘅。應該咧，其實應該呢個金色位都向上，咁樣就會更加靚啲啦。車頂嘅冷氣組件啦，跟住車尾嗱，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咧，佢都有預留呢個嘅中港牌嘅呢一個嘅位置嘅，但係佢就係冇做，係啦，唔知點解就係冇做。好，咁就攞埋部粵港出嚟俾大家去睇睇先。係啦，其實有咩唔同咧？可以話其實係冇嘅。係啦，後邊頂上少少，其實9成9係一樣嘅，真係個顏色嘅分別啦。咁啊，唔知嚟緊仲會唔會出埋其他公司啦？咁啊，始終 M1 就都係一模多用噶啦，出得呢個模就一定會用其他模，即係就會出其他噶啦。好啦，咁就今集嘅介紹就嚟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